任何戲有時係佢哋開啲題目俾你嘅時候，咁就會快啲開到咯。我連木乃伊都係有木乃仔，咁我所以咪咁樣去延伸一啲好荒謬嘅戇居無聊嘅喜劇咯。所謂好慶幸可以即係同佢哋合作過啊，大哥啊、子彈啊、八爺啊。咁嗰陣時我諗啊，咁殺手點展現佢特性咧？我真係覺得佢係 Terminator 嚟嘅，即係嗰個液體人嚟嘅。即係咁，你就開始就同阿黃百鳴老闆咧就開始就乾柴烈火啦。係，其實有冇話就係奠定咗之後，你就同佢之後嘅龍虎門啊、葉問系列啊嗰啲，即係會唔會就係乾柴烈火開始就？都係啊，我諗係嘅。即係嗰陣時有緣唔知，因為監製張成商話啊，幫阿黃生拍部戲，咁終於輾轉就形成咗一個叫《乾柴烈火》嘅電影出嚟。咁原先真係想拍救火員嘅，咩烈火雄心嗰啲衰嘢，咁但係整下我就整咗個愛情喜劇出嚟，乾柴烈火。係，咁就嗰套都成績都幾還好啦，喺公司嚟講。咁就同阿黃生就繼續喺佢公司度做啦。佢又輾就話啊，不如拍龍虎門啦，因為我龍虎門之前就拍咗殺破狼，佢又覺得動作片嘅市場幾好啦，又加埋同國內合拍，會俾到一啲資金幫補嘅時候，就延續咗拍動作片，同阿甄生個合作。你由嘉禾又翻去拍翻一啲即係中型嘅製作啦。有冇嗰個心態上咩唔同咧？有冇啊？冇噶，因為其實你拍任何戲，有時係佢哋開啲題目俾你嘅時候，咁就會快啲開到咯。因為公司又想，咁你最多喺自己接到嗰個題材嘅時候，你點樣擺一啲你想中意嘅嘢，或者點樣發揮部戲啦。咁好似即係當時馬生好多好好嘅電影。咁啊，阿楊千嬅又拍咗嗰啲新紮師妹啊，新紮師妹啊，咁佢又咁嘅揾到一個咁好嘅演員又古仔又，咁喺卡士上佢哋覺得好安全。咁我自己你俾呢個機會我嘅時候，我點樣發揮佢咧？點樣可以做好啲咯？我覺得真係把握個機會，你先至有機會再拍第二部。咁當時好似你話有新紮師妹嘅時候，呢種輕喜劇，佢自然有機會可以開到。咁我唯一嘅就係我仍拍唔到馬偉豪嗰種風格，咁我咪揾自己其實可以可以處理到啲乜嘢出嚟。嗰個中藥嗰個背景係咪最初你都係有諗住？係啊，嗰陣時已經諗啊，一個好中意睇西醫嘅人，一個好中意睇中醫嘅人。咁樣擺咗出嚟，即係咁樣去開始構思乾柴烈火係咩嚟嘅咧？即係兩個人，即係成日話乾柴烈火共處一室，咁就兩個唔同，又係有少少，即係嗰啲都係諗翻兩個唔係成日有機會喺埋一齊嘅。呢個女仔覺得呢個男仔好似好好喎，係咪好匹配咧？咁都係一種愛情嗰種最基本嗰啲方法。另外一部咧就我都好中意嘅就係呢個五個嚇鬼的少年一個好得意嘅一個係咧，又話木乃伊啊，又加埋一個係啦家庭咧，即係許紹雄佢哋一家。嗰個你又點樣會構思同阿陸子健嘅？因為拍咗喪屍啊嘛，咁我覺得自己係第一個拍喪屍嘅人啊嘛，咁話咦我要做第一個拍木乃伊嘅人先，即係好無聊。咁啊五個嚇鬼嘅少年。就五個雙目嘅少年，即係個戲名只係咁樣諗嘅啫。翻去馬偉豪嗰邊，未啊拍一個戲，我話不如拍個又係呢啲古靈精怪嘅戲啦，開心啲嘅。就揀咗一個咁嘅題材咯，即係其實看夜間以前有一套戲叫看夜間，但係嗰度好正經嘅一個好驚慄嘅片。咁我話哇！如果看守一個木乃伊，其實會係點嘅咧？跟住咁，我始終都係，我都講咗，我
始終都係圍繞住拍家庭。咁其實我想講，當時想講代溝咧，即一個僆仔同屋企人，佢成日都覺得阿爸阿媽管住佢，即係呢段關係。但係其實佢又好關心你。咁你即係呢一個好重要元素擺咗喺度咯。原來到最後呢種誤解，佢先領略到家人真正最重要嘅關心。咁我明，即係呢個底係一定喺度。咁啊寫，我連木乃伊都係有木乃仔。咁我所以咪咁樣去延伸一啲好荒謬嘅戇居無聊嘅呢隻咯，所謂。咁我都要注入一啲故事落去，即係搞笑又好咩都好。咁但係裏邊都係想講，你細路仔有時通常我哋去到14、15歲會覺得個阿爸阿媽好煩啊，或者你開始拍拖嘅時候又佢會覺得你反對。其實我想寫呢個，又同個細佬覺得個細佬老土啊，呢啲根本係自己成長周邊朋友都會係咁啊。咁阿爸阿媽會係點嘅？咁所以先至係最後過山車嗰場先至係咁。原來當你有事嘅時候，最保護你嘅就一定係你屋企人。其實喺呢度，即係入邊係咧，有大家嗰陣時好紅，即係阿李俊偉咧，係啊，麥兜啊，麥兜又有阿歪文嗰個，係啊，我睇翻幾好睇啊，歪文嗰個牧師成日講驅鬼、驅魔人啊嘛，係啦。同埋有一個你之前都用過嘅就阿 Jolie 咯，阿 Jolie 係即係爆裂刑警嗰個，係啊。佢其實之前佢係做咩嘅咧？佢係其實我點解揾佢咧？就係以前阿麥兆輝有部戲《追兇20年》，係佢揾先嘅，因為嗰陣時都係喺馬威美亞嗰啲。咁佢有到《追兇20年》，我話呢個人個型好有型喎，咁先至問翻佢，原來佢有一次喺唔知邊度飲嘢，認識到佢。佢就覺得好有氣味，咁嗰陣時先做咗一部，咁我哋跟住佢未，因為大家同公司嘛，同阿麥兆輝，咁我話不如揾佢做個反派，咁樣，跟住佢都變咗嗰一期，都好多，康察力哥都有佢好多配角係啦，跟住做咗好多戲。另外跟住之後佢又拍嗰套。算唔算大製作咧？就阿黎生、阿黎明同埋王菲嘅《大城小事》嗰個係點樣經驗咧？嗰個就大城小事。嗰個就話黎生即係可能即係覺得可能試下揾我會唔會幫到忙啦？係佢去揾我嘅，即係話佢有個咁嘅有一個咁嘅戲種，睇下有冇發揮咁。咁咪喺佢身上學到好多嘢嘅，咁我亦都嘗試咗一部咁嘅感覺嘅戲咯。咁喺佢帶領下，去認識到有一種中產啲咯，我認為即係好中產以上啦嘅感覺嘅一啲愛情觀，係啦。都幾特別，我覺得幾幸福噶，即係阿黎生係幾好，好人，同埋佢其實好叻嘅拍嘢。我覺得佢拍嘢好叻，真係。即係譬如佢自己都好多拍 MTV，其實佢嗰個美術嘅感覺其實好好。咁嗰陣時你覺得阿王菲點樣咧？同佢合作？哇，好好啊，真係好人，同埋佢好特別嘅佢拍3個 take 咧，我話咦，點解你3個人都一模一樣嘅？即係一模一樣喎。我問佢，佢話吓，唔一模一樣先難喎。但係佢一模一樣得嚟好自然嘅喎。我淨係好有印象呢樣。唔認識佢嘅時候，梗係，但係佢係好舒服嘅對人，好開心嘅嗰啲。講殺破狼之前咧，仲有一套咧，就係我覺得其實都幾得意，但係又少人講嘅，就係呢個小白龍情海翻波啦，即係呢個陣時阿向生即係中國星嗰套。因為我覺得你又係玩咗一啲幾得意嘅嘢，就係即係你係改編粵語片咧，就係《Bobo 姐嘅飛俠小白龍》啦，係咁啊，再加阿鎮宇嘅盲盒石堅啊嘛，係咧係點解會諗到呢個古仔？呢啲成又係咁樣拜啊！呢種冇啊，即係想
有一輪好瘋狂咁啊搞呢啲，即係我都俾少少馬生影響嘅。嗰陣時佢咪拍嗰啲何東思考啊，係，都無聊，即係唔係佢幾有趣嘅。佢話聖子道佢真係攞盤聖子嚟嘅啫。咁我又覺得啊瘋狂啲，不如搞套武俠片，但係喜劇啲啊，即係誇啲。但係我覺得唔係咁好，即係但係嗰個氣氛咧，俾我，因為其實當時最迷茫，電影圈都係，大家都唔知拍乜嘢。咁我真係我唔係淨係我，係嗰一刻真係大家都好迷茫。嗰個年代你睇翻，唔知搞乜，冇套戲好。又係沙士啊嗰時好似咁係沙士後冇耐又冇套又一係又話你爛，一係又話即係總言之揾唔到方向嘅，大家都揾唔到。咁咬實牙根，不如試下呢個。其實我最初 sell 呢個故事唔係呢個嚟嘅，不過唔講啦，講嚟都冇意思。總之sell 呢個飛入小白龍就 sell 到喎，咁你 sell 到咪拍咯。但係其實個內容點解要發展到玩到咁咧？真係搏㗎咋！你睇下，即係又係，即係咪他來自江湖咁瘋狂啊？又唔係啊！即係好多表面嘅嘢，佢嗰啲古代嗰陣時又好似而家咖啡店嗰啲造型啊，去 shopping 啊嘛，有啲嗰啲。咁覺得試下咁得唔得咯？其實冇所謂，即係唔知得唔得嘅。你可能而家過後睇翻又好無聊，幾得意，但係喺當時唔係咁好。即係我唔係話本質上嗰樣唔好，係嗰陣時唔適合你搞到咁。但係你今日翻轉頭，大家都冇傷害性，我反而睇你一啲舊片嘅時候，可能反而而家睇冇咁擔心。喂，我以前都咁無聊噶啦，因為你同步嗰陣時，你咪覺得呢套嘢更加可能唔係咁適合。所以係啊，就有一套當時諗到，原來我傳供俾你，好似我哋 download 一啲嘢，有快有咩速啊？有係咯，寬頻啊，窄頻啊，因為生活上就係有寬頻嘅。其實都係一種當時嘅心態。哇，點解 download 啲嘢咁耐嘅？其實都係現實嘅嘢嚟。咁跟住我哋真係要講開始就係你同阿甄子丹先生合作嗰個，即係開始就係殺破狼先啦。其實殺破狼嗰陣時係點樣？又加埋阿大哥洪金寶咧。其實點樣會有呢個合作咧？其實嗰陣時真係咁厲害，真係幾班人馬。嗰陣時係甄生有個合約嘅，同公司爸叔嗰邊好似有個合約嘅。咁佢又總之搞下搞，就因為我哋大家認識一個位製片，佢就話不如揾我拍啦，即係兩面都識嘅時候，佢又幾中意睇朱麗葉喎。咁啱阿甄生佢話，咁不如同我哋，因為之前我哋見過一次面，傾過偈，嘗試下不如你同我諗個戲啦。我就認為佢嘅動作加警匪片，即係好似杜山嗰種警匪宿命戲。不過我唔會用槍嘅，最後尾係要展現佢嘅動作，即係拳腳為主，整個概念就係咁樣嚟咯。咁咪咁加入同阿大哥都係一啲，其實我呢啲要揾個咁嘅對手，咁就嘗試揾洪生。其實嗰陣時好驚，真係我口都震埋揾到嗰陣時。即係我唔知佢肯唔肯做個反派，即係正所謂。但係我自己心中就冇乜正唔正反唔反嘅，係成個故事嗰個命運嘅啫。咁佢又好認識咗或者去做，哇！我真係覺得大哥真係勁，即係好到今日，我真係覺得佢係首屈一指嘅。對後輩或者對動作，任何崗位都係最好嘅一個。嗰時阿吳京咧，吳京佢真係同吳京又係公司嗰場咧最經典啦，又係公司話係有位動作演員新嘅幾好噶。咁啊，佢又拍過八爺嗰個少林，唔知啊，太極拳係嗰陣時我有睇到。咁啊介紹有個咁嘅，咁啊公司就好想去俾機，即係發展去另一個。咁啊，咁不如有一個角色，一個殺手啦。
咁嗰陣時我諗啊，咁殺手點展現佢特性咧？我真係覺得佢係 Terminator 嚟嘅，即係嗰個液體人嚟嘅。咁我話，總之我最記得諗嗰場啊，同阿欣生我話：喂，不如拍佢喺嗰度，即係嗰個球場嗰度走過嚟，就好似液體人咁樣。即係我淨係諗個感覺嘅啫，即係動作就阿子丹去諗。咁大家去第一次正式同佢去磨合一個電影。即係佢嘅動作，咁我俾一個劇情嘅感覺佢就會再化成一啲好精彩嘅動作，咁樣去同佢。咁我覺得好開心嘅同佢做，即係佢又會發揮到你嗰個人物去再諗到佢啲動作，同我大哥一樣都係咁犀利，係咁樣。佢兩位真係啦，點樣有冇話點去磨合咧？大哥同阿子丹，冇，佢哋都係，其實佢哋係好好嘅，即係佢尤其是大哥，佢唔會話因為佢有咁高嘅地位，你係一個咁嘅新導演又好，或者啲不知名嘅小導演，佢會聽你講。佢話你我係幫協助你嘅，咁佢令到我冇呢個壓力。但係你俾好多你想要嘅嘢去消化咗，佢就會幫你化咗一個更好睇嘅畫面。呢個係大哥最叻嘅，同埋佢好尊重我哋，佢好尊重導演。佢話。咁你係導演啊嘛，你想點你咪同我講。但係咁係最好嘅，因為佢如果你話你乜都唔理就話啊，你哋自己諗啦，咁佢哋都唔會開心嘅。佢哋唔係霸道啊，佢係我要知你想個戲想講乜先得㗎。或者你咁佢哋其實拍咁出色嘅動作，因為佢哋拍得好好，嗰啲人物佢先諗到嗰啲招式喎，所以係好慶幸可以見證到又即係同佢哋合作過啊，大哥啊、子丹啊、八爺啊，喺動作界我都好開心，即係能夠見證到同佢哋合作係一件好榮幸嘅事。即係你自己本身其實都好中意動作片，因為你細個就係你都係知。我好中意啊！即係我自己喺後樓梯都同人哋夾功夫，即係睇完嗰啲好無聊。唔係，因為好除咗我，即係我自己有自己嘅角度去睇嘅。我自己認為，我唔係淨係有啲人淨係總之打啦。我唔係噶，我係睇佢點樣設計嗰啲人物嘅。所以嗰陣時我同大哥講，我話其實以前好多對我話都唔係，但係敗家仔真係好好睇，即係佢導嗰個人物好睇嘅，係咪啊？你同唔同意啊？即係係啊，陳勳奇嘅魏飛，即係但係個導演啊，大哥真係犀利啊嘛，係咪大哥拍？係咯，敗家仔，跟住佢嗰個讚先生、找錢華，覺得哇！其實大哥嘅動作片係真係好睇啲，我自己覺得。佢嗰寫嗰啲人物真係好好睇。以前阿黃炳耀先生，同埋佢自己已經咁紅，佢都唔會霸住一啲位嘅，佢讓啲位俾人哋做。佢最紅嗰陣，自己係導演，佢都唔會喺個角色度寫晒自己最好。比較林正英啊，佢真係好，佢就係呢樣嘢，你會欣賞到佢點解啲戲咁好睇。咁殺破狼個古仔咧，你覺得即係我有啲觀眾覺得咧，就成個都好似冇乜女性嘅角色，即係男人嘅世界。你自己係咪啊？你自己特登？我自己最中意就係因為咁。我成日自己睇，覺得一啲動作片個零鐘頭係都要加條感情線俾主角，我覺得係好廢嘅，即係你好難攝㗎。即係除咗戴克之外，冇一套好合理地加條女。咁你又捉緊人，你無厘啦飛翻屋企，個老婆喺度咿休休，你一槍打死好過啦。咁我自己覺得咁男人嘅戲就係講一班咁嘅人，叫你今晚唔好，我要你班警察出唔到差館。咁我做咩要加個女人落去咧？咁所以先至會形成我諗起寫啲，我話擺多個父親節日落去，因為母親節好多成日講嘅，父親節就好少人拍。咁我話啱晒啊！呢套其實唯一得個女人就係佢老婆，大哥個老婆，仲要出咁少，仲要砸死咗佢，仲要俾真山，即係我覺得嗰個宿命就最開，即係我最中意部戲，亦都係呢啲部分咯。我唔信
戲一定有女人，但係賣座嘅就通常有嘅。但係我想有部戲冇咯，尤其是你打到咁激烈嗰啲，冇需要有場。總之我睇嗰啲戲我都永遠加得唔好睇嘅。我自己覺得，最好睇嘅 Die Hard 咯。你會好清楚佢加得好靚。因為我睇咗一報道，其實你之前如果誤人子弟，其實你都唔係好想加徐子淇同阿 Jane 嗰個感情線㗎嘛？其實有冇話？好似有冇咁樣嘅對比？我唔敢話唔係咯，但係我唔記得咗。我通常都唔中意，即係一係就拋喺前邊，即係統一啲就真係冇。你要咪拋喺前邊咯？如果嗰套戲有咪有咯，但係有佢應該要重要嘅。即係我最怕本身唔重要嘅又係可以存在嘅，但唔好夾硬變成一個好重要嘅線咯。我認為，因為通常一加咗又話揾邊個女主角做，你就一定要寫翻條線俾佢，嗰條線根本就係多餘咯。如果作為動作片，咁好似葉問，佢有老婆咪有老婆咯，唔通佢嗰條線佢存在好恰到好處咪算咯？你點啫？使唔使金三爪捉咗啲老婆啫？唔需要啊嘛，即係咁。但係嗰套好啲咯，我都覺得，因為有個背景。但係其他戲成日加啲女落去，我都唔明點解。有少少多餘啊！你覺得咧？其實佢哋嗰啲冇做調現場。問啲觀眾需唔需要？唔使，即係自古以嚟都唔使。打成平手，哇！可唔可以將張台打到斷開？殺破狼之後咧，好似冇再出你寫編劇係葉偉信喎。嗰個漫畫感係幾特別，即係冇人，因為之後都冇人再拍啦。即係總之一開跑好似跑狗咁啊，死啦跑啦，衝啊！老闆佢話：喂，不如拍葉問。我話嚇得咩？唔係王家衛買咗嘅咩？